實畢生嘅積蓄去買呢層樓，咁我都咁辛苦成層樓供完啦，依家跟住又要俾維修費，維修費嗰度我又俾咗18萬啦，差唔多。我已經冇晒錢，同埋我個單親嘅媽媽嚟嘅，大佬我已經冇晒錢，你依家燒壞我間屋，我可以做得啲乜嘢啊？好明顯，兩位街坊已經知道外面發生大火，但係冇選擇離開現場，而係克服恐懼，搏命諗緊有啲乜嘢可以做到，有冇辦法可以幫手阻止火勢。第3條影片時間嚟到下晝3點21分，63女士同埋男街坊依然嘗試打開消防喉。男街坊講咗呢一句說話，男街坊決定揾其他方法。63女士成個人捐咗入去消防裝置入邊，諗盡辦法打開個消防喉。喺大多數符合香港消防條例嘅樓宇入邊，即使係警鐘掣壞咗，通常仲可以啟動防火喉嚟滅火。但係兩位街坊就係打唔開，直至第4段影片，時間係下晝3點23分，一位身穿黑衫嘅男街坊經由防煙門嚟到呢一個樓層，成功用手上面嘅電筒打爛咗火警鐘嘅玻璃，但係點撳都冇反應，現場依然係聽唔到任何警鐘聲。係黑衫嘅男街坊離開咗之後，時間嚟到下晝3點半。嘅研究咧就係話呢啲遺網咧嗰個嘅採鉛度係符合要求嘅，但係嗰個發泡膠係高度易燃嘅。我哋初步嘅調查想確信咧，就係呢啲燒着咗嘅發泡膠連到嘅溫度咧係非常高，令到咧係呢個嘅遺網包括埋嘅。我看到了这个小影片，很不厚道的笑了。头发着火了，把头变成了火炬。影片中，大家用竹子加油点成了火炬，充分说明了竹子不是易燃物。有啲違法嘅人呢，佢就係將一啲合法嘅擺最低，你最容易攞到嘅地方；佢就係將一啲合法嘅擺最低，你最容易攞到嘅地方。根據而家我哋初步掌握到嘅資料咧，我哋相信最初起火嘅位置係圍窗角低層外邊嘅嗰啲嘅圍網，圍窗角低層外邊嘅嗰啲嘅圍網。